澳門現時賭業獨大，賭場四處開花，因而令到好多市民參與賭博。呢個故事係講述一個討厭澳門現況嘅智醒少年，化身成為禁賭英雄，透過無厘頭法寶協助市民改過自身以及遠離賭博嘅故事。老婆啊，點解又係罐頭嘅？減肥嘛，你管我咩？老婆，你不如唔好再賭啦。邊有去賭啊？我只不過同黃師奶去打角子機啫，依家使你好多錢啊！你仲要管我？呢個問題仲駁嘴？你日日加班加到半夜3更先翻嚟，我只不過去打角子機啫嘛，咁都要管我？你而家係咪撩交嗌啊？又唔係去賭？老婆，我一出糧就俾晒平褲糧你，而家我剩翻個零，你再賭啊就輸埋層樓就。咁又點啊？如果你再唔俾錢我去打角子機，我要同你離婚。嚇！離婚？唔好離婚！你冇出息啊！感情，你有好悶喺屋企。唔好咁衝動。老公，佢邊個嚟㗎？我係嚟幫你哋㗎，信我。老公，快啲嚟！我係嚟幫你哋㗎。你估你做乜嘢啊？溫柔浪三甲，被溫柔浪三甲夾中，都會變得溫柔賢淑。老公，你做乜嘢？老公，從來未見過我老婆咁溫柔㗎。我真係嚟幫你哋㗎，等我送多樣法寶俾你哋啦。改過自身廁所板，帶咗改過自身廁所板嘅人都會痛改前非，改變不良嗜好，兼重新做人。嚟啦，幫我帶咗佢啦。老公，我知錯啦，我以後都唔會去到，你原諒我啦。老婆，我好對唔住你，我會多啲時間陪你，我唔會再令你一個人，我唔會令到你空虛寂寞同冷。我哋一齊重新出發。好啊。咪以為角子機只係遊戲機，只要有賭博成分，你一樣會上癮。